適逢香港回歸祖國29週年，東涌鄉事委員會攜手東涌西義工隊舉辦咗送暖活動，向社區長者派發香米，傳遞社區溫暖，體現城鄉共融。藉住慶回歸啦，咁多謝東涌鄉事委員會就俾個機會我哋東涌西工程團隊愛與東涌行嘅義工隊咧嚟到送暖俾啲長者，派一啲香米俾啲長者嘅。東涌鄉咧大大小小嘅村落有19條啦，咁我哋匯合咗地區嘅唔同嘅板塊啦，咁一齊去關愛地區，亦都係我哋對地區嘅一份責任咯。咁我哋咧藉住呢個機會咧，都俾啲關懷長者啦，可以一齊去探訪佢，令到佢有啲活力啦。阿叔 ，Hello。探訪嘅過程當中啦，我哋都留意到有長者屋企咧門前嗰個木樓梯咧有啲鬆動嘅。對於老人家嚟講，行經佢危險啊！睇下點樣整翻，乜帶上落安全啲。除咗提佢出入要小心啲之外咧，咁我哋義工團隊咧稍後咧都會嚟幫佢修理個樓梯啦。再加上咧一啲村落嘅現實環境咧，佢係唔容許車可以到嘅，咁一定要徒手一包一包米咁送到佢哋嘅手上。一包米雖然喺我哋年青人嚟講咧係5公斤，但係對老人家嚟講咧，佢有一個比較重嘅負擔嚟嘅。如果自己去買米辛唔辛苦啊？辛苦。係啦，而家有義工將啲米俾到你，你開唔開心？開心，多謝。多謝。嚇，身體健康啊！好，自己小心啲。有乜嘢要幫手揾村長，村長會聯絡我哋嘅。係啊，打啦。阿主席成日都嚟關心我哋呢啲市民嘅，大家有個好似照應咁咯，我覺得咧係好開心嘅。頭先啲義工咧，其實喺附近做工程㗎，除咗做工程、修橋補路之外咧，一樣係出心出力為地區咯。我哋工程團隊即係盡我哋能力啦，佢可以利用我哋現有資源，可以幫到一啲村民啦。希望令到長者佢哋都有一個舒適嘅家園。多謝多謝多謝，個個啲身體健康啊！辛苦咧，梗係會辛苦少少嘅，但係覺得好開心咯。絕對係好有意義嘅一個活動。希望佢哋得到多啲嘅愛，一齊熱愛社區、關愛社群，大家一齊努力。